辣嘢，最好咧就飲翻一杯清甜嘅凍飲嚟中和翻啲辣味。例如食 wasabi 嘅冰皮月餅咧，最好咧就飲一杯無糖嘅綠茶。至於食有辣味肉鬆嘅冰皮月餅咧，就最好飲一杯青檸梳打都唔錯㗎。好肚餓啊！揀到要食嘅嘢未啊？喂，你好似揀咗好耐咯喎，你揀到未啊？咁我啲口味比較特別啊嘛，普通嘢又唔啱嘅。都話時話啦 ，William 咁耐都未到㗎，一講佢就嚟啦。喂，咁遲去邊啊你？梗係有理由啦！我特登買啲嘢俾 Gladys 㗎。買俾我㗎？買冰皮月餅？我知你無辣不歡啊，中意啲特別嘅嘢啊，所以兩款冰皮月餅嘅口味就啱晒你啦。乜冰皮月餅原來辣味都有㗎？梗有啦！呢款日式芥末口味啊，甜之中帶啲攻鼻嘅感覺啊。而另外呢款泰式風味咧，有肉鬆喺裡面㗎，零舍有口感啊。好似你幾有心。哇，唔單止有心啊，仲係細心添啊！講嘢你睇下佢用啲冰皮月餅砌咗個心形出嚟，哇，好靚啊！我聽講仲係辣味添㗎喎，喂，試下先。美心冰皮驚喜新滋味係由美心月餅特約播出。